等，你睇下，係啦，咁啊放完呢個嘅聖誕假咧，咁我哋咧就收第一就係收到呢一盒，係呢個嘅乜嘢最永恆啊？化妝就係最永恆，就係 Make Up Forever， 爛到冇啊！唉，好，我哋拆嚟睇下先，永恆裝啊！個波波好得意。係啦，呢個波波咧，我會攞翻去嘅。但係呢個波波好似搭唔到地鐵啦嘛？搭唔到啊？搭唔到地鐵，咁我哋要點咧？要揾嗰個袋袋住。要揾袋袋住。揾個袋袋住，因為我仔最中意玩呢個波波啊！有冇嘢食㗎？裡面有冇嘢食嘅？嗰個。好。頂住嘅食。睇下先。佢話咧最新嘅一個嘅 lip pink 啊，即係有咩花費咧？係話呢個嘅 healthy on colour, light on lips 啊，即係勁喺嗰個嘅顏色嗰度，但係咧嗰個嘅 colour 係無重嘅，係啦，最新配方添喎，係啦，好1月5號先上市啊，係啦，好。佢個嘴漸變色㗎，好靚。邊個？呢個？個嘴漸變。哇！睇下。哇！呢啲咧，我哋出去做嘢係最開心喎，因為我哋咧會攞嚟溝色嘅，係啊，簡直係一支水彩一樣啊！係啦，你睇下先，呢啲色係最受歡迎㗎啦，係啦。哦，原來咁樣嘅，係啦，咁樣擠出嚟。哇，係勁實色嘅喎，勁實色嘅，正喎。係啦，咁啊佢係咩質地先？半啞狀態咯，都係好異常咯。誒，好啦 ，thank you 啊，幾多隻色嗱？睇埋後面嗰幾個，咁啊影到晒啦，哦，而家最 hit 嘅暗紫色。最 hit 啊！最 hit。hit 好，正唔正？新年一定要有一支啦。兩支得唔得？可以。耶！好啦，就係 Make Up Forever 1月5號新出嘅呢個嘅 The Lip Pink 嘅 New Lip Pink 係啦，拜拜。